咁今日我哋就翻嚟玩呢個條明槍戰啦，咁就你索咁我哋今日翻嚟玩條明槍戰，咁我哋做咩咧？咁呢條明槍戰我哋今日就都幾好嘅，咁我哋就第一個戰士啦，呢個燒肉粉啊，咁我哋又唔玩啦，咁我哋依家就自動模式升啦，天宇宙，咁我哋依家用呢把槍啦，咁手抽你又升，咁我哋手槍就要呢把手槍用嚟補一補噶啦，咁我哋依家就玩呢個啦，咁就撳錯就係咁。我哋就今日就玩，我哋第一場就玩呢個連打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鋪就玩完啦，咁就玩咗2分鐘啦。咁我哋今日玩呢2分鐘咧，咁就唔會咁少嘅。咁留意住屏幕啦，咁我哋今日我哋就唔玩呢個星戰啦，咁我哋繼續玩自動遊戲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個玩呢個咧就我哋開始加咁就20啦，啲29啦，咁我哋人去啦，40都有嘅。咁我哋呢度嚟玩呢個咧，咁就算乜問個問題啦。咁咧下邊，咁我就可以喺下邊嚟度答嘅。咁咧小雞點解要過馬路咧？我覺得最搞笑嗰個咧就可以得到呢個30蚊獎金啊，30蚊冇聽係30蚊啦。咁依家我哋就開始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玩噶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開始玩咗啦，咁我哋死咗啦，咁我哋又唔緊要嘅，我哋就成日一齊嘅 carry 我哋嘅，呢啲隊友咧都幾好下噶。哇，咁我哋呢一啲隊友幾好噶。哎呀，走呀，死啦！咁我哋今次咧就準備打嗰陣時咧，咁我哋就戰術定，咁我哋唔戰術啦，咁我哋就唔會呢隊死雞咁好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場嗰度匿埋暗殺噶，我唔就暗殺嗰個民警咁樣殺佢哋嘅。咁我哋而家憑咗一個天台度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天台殺。好隻！啊！唔緊要，知道唔緊要，至緊要冇事啊。shot，咁第一球係 shot 啦，咁我哋依家就開始第二粒波啦。咁我哋有個女仔喺度喎，咁我哋又呢個我哋呢度都有嚟講啦，都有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我死咗啦！咁咧俾人死咗嗰個叫喪門死人啦。咁我哋依家正當先報仇，咁你幫我報咗仇啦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。咁我哋依家用第一視角啦，咁我哋冇得用轉第三身。咁依家我哋準備開始啦，哇！咁我哋呢就閃光彈啦。咁我哋又冇亂咁用閃光彈。因為好多人嗰時先再用閃光彈嘅啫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度呢19呢，
我哋而家有19人。咁我哋就應該玩長少少啦，咁我哋依家就轉雙槍俾大家睇下我嘅勁雙槍金龍啦。勁過頭喎！咁我哋不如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咁記住喺下邊留言度講啦，咁就拜拜。